今日嘅福音呢，係為準備我哋過節、過逾越節，所以最後嗰句就會問：你哋想下，佢會唔會嚟過節呢？當時耶穌所做嘅一切，特別佢引起咁多人去跟隨佢，嗰啲既得利益者，一啲法利賽人啦，一啲猶太人啦，一啲司祭啦，就密謀要殺害佢。咁喺呢個商議嘅過程裏邊呢，就係咁樣講出咗耶穌佢嘅犧牲背後嘅意義。當年嘅大司祭蓋法話：叫一個人替百姓死，以免全民族滅亡。咁為你哋幾咁有利啊！聖經話呢番話唔係佢自己講嘅，因為佢當年嘅大司祭，所以佢預言嚟嘅。事實係咁，佢哋明知嘅耶穌係無辜嘅，明知嘅耶穌無罪㗎，不過為咗鞏固自己嘅權勢，為咗既得嘅利益，就咁啦。但係咁樣就應驗咗耶穌嘅使命，不但係猶太民族，亦都為使四散嘅天主子女再聚集歸一。重要嘅，耶穌就係咁樣。如果佢唔喺十字架交付自己嘅生命，有機會只不過一小撮人去跟隨佢。但係當佢喺十字架上被高舉起嚟嘅時候，好唔同啦。佢嘅愛，佢嘅寬恕，佢所講嘅説話，完全得到應驗，唔係講而唔做啊，而係言行一致。好似仲這次講，喺呢一剎那，佢審判咗萬民，因為佢十字架被高舉嘅時候，好似照妖鏡咁，照出人罪過嘅醜惡，亦都同時顯示出善嘅勝利，被釘者嘅光榮。所以今日嘅讀經係預備我哋過聖週，所以弟兄姊妹，聖週為我哋繼續有不同方式嘅禮儀，都有直播，讓我哋好好咁同耶穌一齊經歷呢個聖週。同時今日嘅第一篇讀經呢，一直刻意係喺流放之中嘅先知，佢都預告咗有一日天主要召集四散嘅人團聚為一，到時只有一個牧人，佢哋要遵守我嘅法律，謹守我嘅誡命，佢哋安居我要賜俾佢哋嘅地方，
佢哋嘅子孫永遠住喺嗰度。我要同佢哋訂立和平嘅盟約，使佢哋昌盛。我要喺佢哋中間設立聖所，我要做佢哋嘅天主，佢哋係我嘅百姓。我嘅聖所永遠喺佢哋中間，異民就承認我係祝聖以色列嘅天主。的確又係咁。自從耶穌被十字架上高舉之後，佢召叫唔同嘅民族、唔同原意、唔同地方嘅人民，都成為天主嘅子女，聚集為室。而家都能夠無分彼此。當我哋望見十字架，我哋望見呢個盟約，新而永久嘅盟約，所以係鼓勵大家喺自己屋企都要放十字架，唔單止驅邪治鬼，因為邪不能勝正，呢個標記又要講。天主同我哋一齊，天主同我哋一齊，使我哋瞻仰呢個十字架嘅時候，記得耶穌不但為猶太人，亦為全世界每一個民族而死，為叫四散嘅天主子女聚集為一。當我哋望到十字架嘅時候，我哋望到天主唔會放棄我哋，佢必與我哋同在，而且我哋就係屬於佢嘅子民。都事實係咁嘅。當你入到人一個屋企，你知道佢係咪信天主㗎、信耶穌㗎？睇下佢有冇十字架就知㗎啦。所以各位唔好掩飾呢個十字架。咁啊當然啦，有啲人仲將十字架點啊貼喺度門度，係咪啊？所以經過嘅人都知。仲有啊，聖枝主日係咪習慣攞聖枝翻屋企㗎？掛喺度門度㗎，人哋一見到就知你係邊個啊？天主教徒啊，有天主保護㗎，呢個習慣好㗎，都可以繼續做㗎。所以我哋聖堂今年雖然喺疫情之中，但我哋都會祝聖一啲樹枝。教友如果有機會嘅，去街買開餸㗎，當然啦，戴好口罩，洗好手，搓手液，冇病冇痛，保持社交距離，可以嚟聖堂攞聖枝。按你嘅習慣啦，放喺屋企，掛喺門楣，或者放喺十字架旁邊，讓我哋瞻仰嘅時候知道基督得勝，基督為王。點樣唱？基督得勝，基督為王，基督顯權能。今年佢哋祝福嘅咧，係啲無忘我嘅花，有意思嘛？無忘我，無忘我。耶穌唔會唔記得我哋，天主唔會唔記得我哋。同樣我哋都唔好唔記得天主。呢個就係天主嘅盟約，佢永遠記得我哋係佢嘅子民，佢一定會保護我哋渡過幽谷，亦都引領我哋到達天主台前。就讓我哋準備好喺唔同嘅環境，
去跟隨基督，過好我哋人生嘅成就。